好，而家就同車主出去試車。咁呢一部呢，就係 Tesla 嘅 Model Y 裝咗 Koni 嘅 Special Active。我問一問車主，感覺上而家裝咗之後個感覺點樣呢？好舒服啊！舒服。咁個震盪嗰啲感覺呢？正常咯。正常。正常咯，係啊，都舒適。舒適嘅，即係好翻，即係冇咁突啦，應該唔講。好啊，我哋一陣間試下轉彎嗰個感覺啦。好啊，我哋試下呢個彎啦，睇下轉彎嗰個傾側度。個操控點樣咧？轉彎定嘅，好定嘅。一路撳到嗰度 keep 咁樣。keep 嗰路感係。咁做比以前會唔會好咗？轉彎穩定㗎，係啊，穩定咗嘅，有改善嘅。OK， 明白。Koni 嘅 Special Active 自動調校語硬避震，令到你唔再蹬之外，仲有加埋個操控性，轉彎穩定好多啊！亦都唔會有漂浮感啊！歡迎查詢 WhatsApp 63409933。